呢度73平方米嘅2房2廁嚇，入去參觀下先啦。咁入到嚟門口呢度個玄關位咧，咁佢嘅右手邊咧就係一個攞嚟擺洗衣機一個少少嘅雜物房喺度嘅係嚇，咁唔需要擺洗衣機落去個 pantry 啦，咁比較方便啲係嚇。咁側邊都有一個嘅雜物櫃喺度啦嚇。係啦，咁入到嚟啦，咁呢直望咧就係一個廚房 U 字型嘅廚房啦嚇，個開積咧相當之靚嘅係嚇，咁即係睡房喺左右兩邊冇嘥到位嘅係嚇，咁門嘅側邊咧亦都係一個預設咗嘅鞋櫃喺度嘅嚇，咁唔需要擔心嘅係嚇。好啦，咁入嚟慢慢睇下啦。咁個廚房亦都係啦，咁佢係包晒所有嘅櫥櫃爐頭7號煙機嘅係嚇，咁亦都相當之靚嘅係嚇，咁亦都係啦，佢亦都係有個built-in 雪櫃喺度嘅係嚇。好，咁再睇呢個客飯廳啦嚇，咁個飯廳咧就喺呢個pantry 嘅旁邊啦，就可以擺張4人坐嘅餐台啦嚇，咁再入嚟呢度咧就係嗰個客廳啦，哇！個客廳擺張3人坐嘅 sofa，L 字型 sofa 都仲好闊落嘅係嚇。咁呢度出面咧就係一個露台啦嚇。咁你睇下個電視機同 sofa 距離相當之舊，相當之適中嘅係嚇。好，咁先睇第一間房先嚇。咁亦都係啦。咁呢個洗手間咧亦都係開兩邊門嘅，亦都係一個企缸設計啦。咁就唔需要入房再出去呢個洗手間嘅係嚇。咁呢間房亦都係啦，咁一個標準嘅雙人床5尺床嘅係 queen size 嘅，相當之夠嘅係嚇。係啦，咁側邊亦都係一個衣櫃啦嚇，咁相當之大嘅嚇，相當之好嘅係嚇，下面仲有一個櫃桶嘅嚇。好，再嚟就睇第二個睡房啦嚇。咁呢間睡房就大好多啦嚇，咁就有個露台啦，咁同埋可以放張 king size 嘅床噶，咁三邊落床之餘咧，亦都後面可以做一個 sofa 嘅位置係嚇，相當之大嘅係嚇。咁亦都係啦，呢間睡房咧就係呢個主人套房啦，咁佢有一個可以做到 walk-in closet 嘅效果嘅係嚇，咁可以有兩邊攞嚟擺衫啦嚇，咁再加埋個洗手間，哇相當之大嘅係嚇，咁有個細細地嘅露台喺度啦嚇。咁亦都係一個企缸嘅設計嚟嘅係啊！哇，今次呢個 Lobo 開直積咧70幾平方米咧，做到個效果相當之靚嘅係嚇。好，咁最嬲尾咧，亦都有一個3房3廁嘅示範單位介紹俾大家。